就裂開嘅。咁啊，呢個係一啲即係本身陸地嘅一啲所謂drifting， 即係流失，大家裂開咗，分裂開咗。如果你揾澳洲嘅話咧，你喺初頭嘅時候咧，好難揾得到嘅。如果呢度咧開始咧，就大概即係差唔多2億年前咧，你發覺到澳洲個位置大概呢度嘅。咁然後跟住咧落去咧，譬如1億5千萬年前咧，就澳洲就喺度嘅，跟住開始分裂啦。到6600萬年前咧，分裂咗開，直情離開咗個大陸嘅。離開咗個大陸之後咧，好得意嘅呢個即係全世界最大嘅島啊！佢慢慢飄嘅，好得意，佢一路飄向北，一路飄向北。咁啊就佢一陣會講多少少有關呢度啦。咁啊，而家個現狀就係呢度。佢其實都幾孤獨嘅一個島嚟嘅，即係佢同因為佢四圍咧都冇其他國家或者陸地黐埋一齊咧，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佢係好獨立嘅一個地方嚟嘅嚇。咁由於佢獨立而導致有好多好得意嘅嘢出現嘅嚇。咁嗱，嗰個演變過程其實基本上咧可以分開4個階段啦。第一咧，成個澳洲嘅陸地係點樣嚟咧？咁啊，基本上咧你可以睇到佢從一個太古宙40億去到25億年前，或者遠古宙45億到5.4億年前，即係呢個過程之中咧，形成而家澳洲我哋最基層或者叫做基岩，即係最底嗰層嘅岩石啊。咁跟住咧，佢會經過一個時間，就係古生代5.4億去到2億半年前咧，就係澳洲嘅東部咧就開始咧就有山水，即係有山嘅即係上升，而造成嗰啲山，同埋變咗咧我哋叫做一個大分水嶺嗰個基地喺度，就係造成咁樣。跟住咧就係最重要一個時期咧，佢同南極咧就開始分開㗎啦。即係如果你就翻頭先嗰幅圖咧，佢同南極咧就開始分開啦，即係呢度開始㗎啦，開始分開㗎啦。去到6600萬年前咧，就直情係分開咗啦。咁由6600萬年前咧，所有嘅分開咗嘅地咧，就開始咧形成今日我哋見得到嘅地貌。佢個歷史、個演變歷史咧，大概4個階段嘅啫。好啦，所有嘅發生嘅事咧，都其實同呢個岡亞納大陸，即係呢個古陸地咧，係一個相當重要嘅一個分子嚟嘅，即係成個澳洲嚇。佢跟住咧，佢分裂咗之後咧，佢向北移咧，頭先講咗向北一路漂移咧，佢有咗速度咧，就係大概計算得到嘅，大概6到7個centimeter， 即係公分，咁啊向北一路移嘅。如果我哋澳洲嘅最北部嘅一個城市，譬如達爾文港嚟計啦，如果去到香港，如果一路喐嘅話咧，去到香港咧，其實一個數字你計下知，大概達爾文港距離香港大概4700公里啦，大概6700萬年之後咧，澳洲就會撞落香港噶啦，即係我意思即係，如果我翻嚟咧，唔使買機票啊，即係我淨行過嚟搞掂噶啦。即係嗰個概念咧，就大概係咁樣嘅。佢一路飄，即係如果所有嘅情況保持一樣嘅話嚇，佢嗰個陸地方面，譬如個地貌方面咧分開啦。如果睇到咖啡色嘅部分咧，就係山嚟嘅，佢好少山，唔多噶，主要喺東面為主。咁跟住咧，你向西面過嘅話咧，你就會見得到有個盆地，有啲低地啦。咁啊，去到西面嘅話咧，就最西呢邊咧就差唔多一半左右啦。呢邊咧有一個比較平原嘅地方嚟嘅，所以其實基本上佢可以分開幾段嘅地方。第一，佢可以4個階段睇。如果係東邊嘅一啲沿海個邊位嘅話，就係一個海岸線，以平原為主嘅。跟住咧，第二個部分咧就係山，跟住再入去咧就係一個平原為主。第4個跟住咧就再去到咧就係一個高原為主嘅一個地方。所謂高原都唔係好高㗎，唔係好高嘅，絕對唔會高過昂坪嚇即係矮嘅，佢全部都係矮嘅概念，即係都幾得意啊！佢最主要咧有18%，差唔多咧1/5咧係沙漠，好乾，因為頭先講好乾啦。咁啊，平均330米啦。咁啊，另外咧就最高點咧就係2200，即係2200米左右高度嘅，最高嘅山都係嚇。
Tommy 就知啦，你喺澳洲嚟啊。咁啊，好矮嘅，其實相對其他山咧就好矮嘅，相對矮嚇。咁咧就最低點咧，佢有個負15米，就喺中部，即係差唔多去到南澳呢扎嘅地方嗰度，有啲好低嘅地方。咁嗱，所有岩石咧，呢幅係地質圖嚟嘅，不過你唔需要理咁多複雜嘅嘢啦。最主要一點咧就係話，如果你喺東部嘅話咧，你見得到嘅岩石咧，大部分都係後生啲，即係年青啲、近代啲嘅。如果你去到西部嘅話，大部分石咧都比較老啲，年紀大啲嘅。所以咧，老去到年青就係咁嚟噶啦。尤其是呢兩嚿石好重要，就係呢一嚿同埋呢嚿好老嘅石，即係頭先我哋講成44億年前嘅石頭啊，嗰啲礦物咧，你可以喺度揾得到嘅，即係呢啲石頭入邊係喺度揾得到嘅。就係呢兩嚿啦。咁啊，如果有機會咧，大家可以去下睇究竟呢啲石係咩石。咁啊，佢最主要一種石咧，就係尤其是喺古陸嘅時候咧，兩塊地就係其實呢啲係以前咧喺即係大陸嘅時候咧，即係個陸地嘅時候咧，係甩仲黐翻喺度嘅，剩餘翻喺度俾大家可以睇得到。咁經過譬如話我哋check個年齡嘅時候，你發覺到兩嚿係最古老嘅石。咁咧就兩個咧有名嘅，即係一個叫Pilbara Craton 啊 Craton 啦。咁佢本身咧就係一個比較後生，反映到一個地球最初頭嘅石頭係點樣嚇。咁包括下邊都係啦。咁所以咧就兩嚿相當耐歷史嘅岩石嘅岩體喺度嘅。最早嘅石頭咧揾得到咧就係呢度啦，即係尤其有一個地方叫 Jacks Hill 啦，即係就係西澳嘅呢度，西澳洲呢度。咁你見得到咧，有好多時咧，佢係石英岩，好多石英岩喺度咧，有砂岩，但係砂岩咧如果變咗質，大家仲記得，有啲同學仲記得咧，砂岩變咗質咧就係石英岩。咁啊石英岩咧，佢當中揾到一啲鋯石，zircon 就係鋯石。咁咧就呢個鋯石咧個年齡咧可以 check 到係成40幾億年啊！全世界差唔多最古老、最老、最大年紀嘅一個礦物嚟㗎啦。咁所以咧就證明嗰度嘅地方係相當耐。係頭先阿 Donald 問有冇即係呢個巨浪石，或者有啲人叫巨浪岩啦。咁有邊位朋友去過㗎？其實2位，咁啊剩翻3位。等你去。係咯，咁其他係4位，係其他剩翻嗰啲有機會去下睇下，都幾震撼㗎。咁佢嚿石咧本身咧就好耐歷史啦，記得西澳係好老嘅啲岩石，佢本身咧相當老，佢好靚，佢出嚟個自然現象係好靚，主要係風化形成嘅。咁啊26億年。即係佢唔係40幾億年咁耐，但係佢26億年啊！即係冇概念。有冇人記得咧？仲記得嗰啲地質旅遊班嗰啲咧？香港最古老係幾耐啊？4億幾啦，佢26億幾啊！老好多啊，真係老好多，唔係講笑啊，真係老好多。咁嗱，佢呢個位置咧，佢唔係話好高嘅，15米高，長咧350米啊！唔係好高，就但係一嚿咁嘅石咧，就令到好多遊客就去睇㗎啦。特登，如果你泊私揸車大概350公里左右啦，咁而350公里咧，香港就遠啫。350公里喺澳洲，咁近，一日去搞掂啦，一日去睇完咗，跟住又翻嚟咁樣之類嗰啲350公里喺澳洲標準係真係好近嘅啫，好近。我哋去澳洲玩咧，要有個地域上嘅概念要改變㗎，即係你唔可以用香港嘅標準。香港真係入去任何地方都唔係，即係唔係好遠，即係大家好近啊！10公里已經好似好遠啊！咁咧，但係嗰度咧就唔係㗎，就要改變呢個地域嘅概念。另外咧，值得去睇咧就係有啲好超級嘅金礦坑佢有開放俾遊客睇嘅西澳洲。佢因為佢個古
古綠啊，即係好耐歷史、好古老嘅石頭。佢當中以前早期嘅，無論係沉積岩又好，或者係一啲火山岩又好，佢變咗質嘅，會好多變咗質，好多礦物就係喺嗰段時間形成嘅。澳洲好多時你聽得到啦，哇！成日出口幾多鐵礦去中國啊，去其他地方啊，同埋有好多唔知鈾礦啊，或者其他稀土啊，好多礦物嘅。最主要原因咧，因為佢地質提供佢嗰個機會係形成咗好多珍貴嘅一啲礦物或者一啲礦。咁咧呢個係全世界差唔多最大嘅一個礦嚟嘅，好大嘅。咁呢個礦咧就長3.5公里，闊1.5到去到1.6公里，深670幾米，好深好大。如果你裝滿晒水咧，要22萬個奧林匹克嘅泳池嘅水先可以裝晒，係相當大嘅一個礦。咁open 嘅，即係可以俾遊客睇，可以你睇下點解澳洲成日都話礦業好重要好重要嘅，其中一個代表性就係咁樣呢度。另外一啲好吸引咧就係花崗岩啦，即係佢花崗岩咧，如果大家仲記得少少地理嗰啲知識嘅話咧，佢就其實係一啲球狀風化，係嘛？我哋阿李愛儀喺度笑啊，即係回顧翻以前學地理啊，即係中學嗰啲地理咧，就係一啲球狀風化。咁球狀風化咧形成剩翻喺度，所有嘅呢啲嘅石頭咧非常之得意嘅，有啲好大嘅超大型嘅圓形嘅石都留喺度。只不過未冧嘅啫，遲早都會冧噶啦，即係遲早會碌咗嚟噶。咁咧，但係咧目前嚟講咧就相當影相係一流嘅，打卡一流。咁當然啦，呢個咧就最重要啦，就係頭先講嘅紅色中心嘅 Red Centre 嗰度係最重要啦。Red Centre 就澳洲嘅 icon 啊，成個標誌嚟嘅，成個澳洲嘅標誌嚟。你見得到呢嚿嘢咧，就係澳洲噶啦。咁除咗袋鼠所以係有石頭嘅，唔係淨係袋鼠。佢嘅特別之處咧就係全世界最大嘅一嚿石嘅啫，佢真係一嚿完整嘅石，佢唔係話分開好多嚿石噶。一嚿完整嘅石 monolith 即係英文如果你仲記得，我叫佢 monolith， 即係單體岩石，即係中文叫單體岩石一嚿石。亦都係一個聖地，即係土著嘅一個聖地嚟嘅。即係佢係好神聖嘅，而家就唔俾爬上去啦。以前就可以隨便爬上去嚇，而家唔俾噶啦，只係能夠遠處睇。不過遠處睇都好靚，咁但係都你去嘅時候一定要時間長少少，因為咧有時佢天氣唔靚咧，影出嚟唔係呢啲效果啊。呢啲要有時等我最近去其實係大概去留低4日，都係諗住影呢啲咁嘅相嘅啫。4日就要等，喂，天氣好啦，黃昏或者係日落嗰啲時間最靚即係睇你喺邊個位置嗰啲時間最靚。有雲更加靚，有雲就襯托起成嚿石噶啦，好靚可以所以澳洲玩咧一定要預時間，即係你太急太短，其實唔適宜喺澳洲嘅，唔適宜澳洲。預時間，我見到好多都已經即係好辛苦工作咗幾廿年啦，退休啦。你真係要諗即係你要嗰個心態咧。喂，呢個地方真係啱你玩，因為咧有嘅就係時間，有嘅就係空間俾你嘅。你有時間就得噶啦，你有空間喺度咧，其實咧就即係任你點樣玩。頭先講嗰個大嚿石咧 Uluru 咧就唔係最，我覺得唔係最精彩。其實呢嚿先比較精彩，就喺隔離嘅啫。佢嘅隔離嘅就呢嚿石爛開啦，即係有幾忽啊嘛。佢隔離咧就唔係真係隔離，係50公里以外，好近啊！50公里真係太近啦。你揸陣間車就到50公里，係佢隔離。我就叫佢姐姐，因為佢老過先前嗰嚿大嚿石㗎，佢老啲嘅，即係年紀稍微老啲嘅。叫做卡塔丘塔 Katajuta。咁就佢譯出嚟咧，有時怪怪地啊，但係英文為準，所以我一定打翻英文出嚟土著名係全部土著名嚟嘅。澳洲大部分地方名都係土著名嚇。佢咧就係除咗頭先大嚿石嗰嚿咧，就全部沙岩為主嘅，沙即係 sandstone 啦純沙為主，沙粒為主嚇。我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咩叫 sandstone 沙岩，唔知仲記唔記得？但係呢嚿咧就唔係純粹 sandstone。
咁啊呢嚿咧就有入邊有礫石，有啲礫岩喺度嘅，亦都有少少咩咧？有啲火山岩喺度，即係玄武岩嘅石塊喺度嘅。即係話更加早期咧，佢有啲火山喺度啊，咁就更加早期嘅火山喺度，咁而形成啊。咁啊，佢嘅好處咧，佢靚咧就係佢有好多 walking trail， 即係你可以行好多，佢穿入去行又得，佢完全係好靚嘅一個地方，即係有時間就得㗎。你最緊要預計，千祈咧唔記得咗大嚿石嘅姐姐啊，一定要去嘅呢個地方，因為50公里嘅啫，唔係好遠嘅啫啊。另外咧一個即係除咗中部靚之外咧，喺東部一樣靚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屋企附近啦，咁啊屋企附近啦。你要開所以順便問我啦嚇。附近意思即係唔係香港嗰種附近啊，澳洲嗰種附近嚇。都係1000公里咁啊，即係類似咁嘅樣嚇。咁咧嗱。佢其實咧有一個頭先嗰個地貌圖咧，就係主要有個山脈咧，就喺東部沿海，即係沿岸一路落啦。咁我哋叫做大分水嶺Great Dividing Range 大分水嶺，就有個山咧就可以擋咗啲雨水咧就可以流落啲溪啊，流落澳洲嘅中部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情況。咁咧呢條大分水嶺咧，其實係一個地貌嚟嘅。其實因為佢呢邊係一個太平洋板塊，呢個係澳洲嗰邊嗰個陸地，其實撞埋去擠啲山出嚟嘅。即係如果你用一個地質角度睇，佢係擠高啲山嘅。咁啊變咗咧就同埋佢個地方咧就係有一啲形成一啲好大嘅峽谷。我哋成日講嗰啲 Grand Canyon 嗰啲大峽谷嗰啲美國嗰啲咧，其實呢個咧仲勁嘅，呢個好闊嘅，闊個大峽谷，佢唔夠大峽谷深，但係咧闊個大峽谷好大嘅，好超大。咁當你去三姊妹嘅時候咧，你留意下附近就係嘅，其實嗰笪地方全部都係我哋叫做卡佩蒂谷Kapiti Valley 卡佩蒂谷咁啊好大。即係唔講唔知，佢係世界第2大嘅一啲峽谷嚟嘅。12門徒石係人都知啦。呢度我諗好多人舉手話去過㗎啦嚇，即係有冇人未去過其實？我唔知你去嘅時候咩感覺？你有冇揾到12個門徒喺度啊？揾唔到，我揾到幾多個咧？嚇？11個啊？仲有多年前啦 ，N 年前啦。你 N 年前去就11個，而家去我諗你冇咗啦，剩翻8個到嘅咋？係剩翻8個，有4個俾人搶走咗，搶走咗，即係啲海浪打爛咗、冧咗，逐出咗㗎啦，所以已經唔見咗結咗，但係咧個名仍然保留係叫做12門徒。所以唔好即係去嘅時候，你揾12個門徒，點解揾唔到咧？係咪嚟錯地方咧？咁樣嚇。大堡礁咁啊，我相信一樣啦，好多人都去過啦嚇。大堡礁如果你去咧，記得要搭飛機，最好小型飛機，貴少少，但係咧值得嘅。即係尤其是天氣好咧，你影出嚟咧，呢啲相咧係好濕碎，你喺飛機影咧。係隨時影到咁靚嘅相啊！天氣好啊，即係唔係陰天嗰啲啊，係好容易影到好靚嘅相。你先至感覺到大自然嗰種奧秘係幾犀利啊！好犀利！佢全世界成個地球望落嚟咧，你喺衛星睇咧，佢唯獨全世界一個生物體係你可以喺衛星睇得到好清楚嘅一個生物體嚇。咁呢個大堡礁啦。活體佢嗰個面積有成咁大嘅，即係34萬平方公里，佢比英國更加大，比成個英國都大嚇。英國好細嘅其實嚇，即係澳洲嚟講啊，英國真係哇，成個好多個歐洲國家，我見到幅圖好多個歐洲國家拼埋一齊咧，我都原來咧只係澳洲一部分嘅，所以咧就歐洲其實好細嘅。咁嚟到澳洲你先知道咩叫大，咩叫細咯嚇。佢嗰個大堡礁嘅嗰個長度咧成2000幾嘅公里嚇，2000幾公里，即係你揸車由頭到尾咧都
都唔少嘢㗎，2000幾公里，你自己計下數要揸幾耐啦。珊瑚品種全世界最多啊，最集中同埋最多、最完整嘅一個體系喺度。佢成個珊瑚嘅嗰個生態系統咧係相當豐富，魚類嘅品種又非常非常之豐富嚇。咁咧就好多種嘅魚你都可以揾得到啊。好啦，呢樣嘢咧，我覺得最得意。我哋成日講澳洲係好乾啊，好乾啊。其實澳洲一啲都唔乾啊。如果你能夠將地下嗰啲水掘出嚟咧，係抽到出嚟用嘅話咧，澳洲係一啲都唔會乾。因為澳洲咧就有一個叫 Artesian Basin 咧，就好大嘅，即係以前我哋讀中學咧，成日都會接觸得到呢個名詞嘅。佢好似一個碗啫嘛，一個碗喺個地底嗰度，咁啊就上下咧都係有啲可以隔水嘅層，就喺中間夾雜咗咧可以含水，即係可以儲水嘅一啲石層喺度。尤其是沙岩嚇，咁咧佢中間咧就係佢嗰個情況咧就係啲水喺邊度嚟咧？啲水就係頭先講嘅所謂嗰個大分水嶺嗰度啲山啊，喺東北邊流落去，滲咗喺地下，一路入咗嗰個含水層嗰度。咁啊嗰個含水層咧就跟住咧慢慢流，好得意啦！佢係一個，如果你用一個碗嚟計咧。舉個例咁咧呢個係東北邊，佢係斜斜啲咁樣落去嘅，即係個碗係咁樣，然後咧慢慢咧就喺東北咧就一路咧係流去西南或者南邊，即係一路流喺嗰度出海，啲水可以出海。其實我啲數字咧好得意啊，佢計咧，佢其實咧如果流量咧佢唔係好快，好慢嘅流量嚇。佢如果以速度咧，每一年咧2.5米嘅啫，即係我瞓喺地下，我一啲都唔高啦嚇，2.5米嘅啫，即係一年咧只係流咁慢喎，即係好慢。好啦，如果你從北一滴水滴落去北嘅山頂，嗰滴水咧要幾耐先去到出到海咧？你自己計到條數咧，佢大概就係差唔多要一滴水需要140萬年左右嘅，呢個又流咗個年嚇，流出南部嘅大海，即係變咗嗱，佢個儲水層係咁樣。如果技術好啲咧，係將呢啲水咧係泵晒出嚟，可以盡量利用嘅話咧，成個澳洲咧就唔係而家咁乾燥嘅啦，就相當多水源。咁啊，就算而家咧，而家都有人泵水上嚟啦。咁啊，上次我哋去咗南澳玩嗰啲同學有唔知有幾多位喺度一齊去浸溫泉，你記唔記得啊？我哋一齊咪走咗去唔使錢嘅溫泉喺街邊，唔係叫街邊，就路邊，即係公路旁邊嗰啲溫泉嗰度咧，好似有冇啲以前嗰啲朋友一齊喺 Derek 喺度啊？即係唔使錢嘅，即係佢政府好仁慈嘅。總之你架車你揸到去嗰度咧，佢有泳池整咗啦。佢泳池咧嗰啲水咧就喺個地下嗰度泵到出嚟，暖嘅嗰啲水啊，即係好似溫泉咁樣樣噶。隨便你浸，你中意浸24小時都唔緊要，唔收錢嘅。咁啊，澳洲好可愛㗎，好多地方係相當可愛啊。啲水唔流動喎。唔係點流動？佢有泵啲水上嚟，擺喺個泳池俾人哋享用嘅啫。因為你一路流動，你都知道好慢噶嘛，唔係好快嘅。咁啊，總之佢有個池喺度，咁好多人就會去享受嗰種咁嘅露天嘅浸溫泉嗰種感覺咯嚇。咁佢嘅感覺就同日本都唔同啦嚇。唔知阿 Derek 仲記唔記得呢度啊？你記得呢度係咯？點解咁少一齊咁？好似得你去啫咩？好似唔止㗎。我記得起碼有幾個，係咯，係啊 ，Cindy 喺度啊，有幾個喺度啊，我哋喺度啊，好舒服，所以我收埋咗，即係總之都有好多㗎嚇。幾多度溫度？佢呢個唔係好40幾度嘅啫。佢唔係好熱嘅嚇，咁啊都幾舒服嘅，好舒服嘅。同埋佢有好多個，呢個咧就主要咧就喺呢個新南威爾斯州 New South Wales 北邊嚇，就好多嘅。呢啲係地下水，頭先講嘅地下水嗰度咧，
抽出嚟嘅一啲水嚟嘅，下邊仲暖嘅。另外一個特別咧就係澳洲咧，就係因為佢個地方好特別，佢又係一個即係所謂孤兒啊，俾人拋棄咗啊，即係同世界好似好隔絕咁樣啊，同任何人都冇乜關係咁樣嘅，所以佢能夠咧嗰個環境底下咧容許到咧一啲好特別嘅動物或者植物生存。世界上最多即係袋類嘅動物咧，就喺澳洲先揾得到嘅。大部分啊，即係大部分嘅種類喺澳洲揾得到嘅。咁咧就當然咧有其他地方都有，咁咧但係就唔係澳洲咁多嘅。咁咧就佢最主要咧有世界上有380種嘅有袋嘅動物，袋類嘅動物，超過3%啦都喺澳洲揾得到。袋鼠啦、樹熊啦，同埋好多類別嘅嘢，係咪呢個？包括呢啲，係啊，呢個負鼠，呢個叫負鼠啦嚇 ，possum 啦 ，possum 咯，sorry，係啦，樹熊啦，呢個唔係袋熊啦，袋熊啦，佢係一隻熊嚟噶，佢好慢嘅喐，即係好似龜咁慢嘅，佢喐動佢龜咁慢，所以點解咧？如果佢去咗第二個地方咧，即刻俾人執咗啦，俾啲即係猛禽啊、猛獸食咗嘅。佢真係好慢啊，所以咧影響到人都係慢啲嘅喺澳洲。你去玩咧都要慢啲啊！你太快唔得㗎，一定要適應翻慢啲。嗱喺左上邊嗰個咧就係 Tasmania Devil 啊，就係塔斯曼尼亞魔鬼，佢都係一種袋類嘅動物。其實滅絕咗啦，但係最近揾翻喎，有即係出現翻喎，即係幾好嘅方法。但係下邊嗰隻就不幸啦，呢個 Tasmania Tiger 啦，即係塔斯曼尼亞老虎啊，佢似老虎啊，其實係一隻狗，不過咧好似老虎咁樣。冇咗呢個滅絕咗啦，因為咧佢1936年咧最後嗰隻咧都死埋喺個動物園都死咗啦。唔係啊，佢其他狗啊同埋其他嘅係啦 drop 咗嘅啫嚇，就係比較相對弱啲。所以嗱，呢類嘅動物咧，你覺得喺其他地方揾唔到嘅，一定係澳洲先睇到到嚇。咁啊，地質我哋成日講地質旅遊啊咁樣啦嚇，其實要改啊，因為咧過去嗰20-30年咧嗰個地質公園發展咧，同埋一啲對地質嘅旅遊嘅一啲推動嘅話咧，佢嗰個定義有少少改變，所以咧我其實今日咧就即係講出一個最近咧我其實過2個禮拜開會咧就將個定義定咗出嚟，澳洲嚇，即係澳洲我哋嗰個地球科學委員會嗰度就會決定一個定義，將乜嘢叫做 geotourism 呢個定義咧定清咗佢。咁呢其中佢特別嘅地方咧，以前咧我哋好多時都話geotourism 就係地質旅遊啦。其實好多時我哋一度進行呢啲活動嘅時候咧，都唔係純地質嘅，因為純地質咧大家都瞓着覺嘅，即係講啲5分鐘可能都瞓着覺。咁所以咧，你地質之外其實好地質楞出好多嘢㗎，譬如地質楞出好多生物、好多文化、好多歷史嘅嘢㗎嚇。你去打下山都知啦，喺打下山嗰度咧，所有呢啲廟宇咁靚嗰啲咧，歷史咁耐嗰啲咧，喺洞穴入邊咁啊。其實佢係即係依住嗰個山，依住嗰個谷，或者依住一啲洞穴，咁啊起一啲廟宇出嚟嘅。點解會揀嗰度咧？即係當中有好多原因。咁總之咧，其實地質咧就係所有生態系統同埋人文歷史嘅基礎嚇。佢就係揾呢啲地方出嚟做嘅。咁個定義咧會改嘅。咁啊，最主要咧有2點加落去咧，就會喺會強調翻對嗰個社區經濟活力，即係我哋進行一啲呢啲咁嘅活動嘅時候咧，究竟有冇帶俾社區一啲好處？即係我哋做嘅時候唔係純粹去打卡，拍攞有掟幾個垃圾跟住走人，即係唔係嗰啲。我哋要負責任啲啦，更加負責任啲啦。對社區有冇幫助啦？同埋我哋要符合可唔可以可持續嘅發展啊？配合翻聯合國嘅而家嘅要求，即係而家相當要求得強烈嘅，其實係需要加呢啲概念喺入邊，所以咧就會定一個定義出嚟啦。所以我覺得咧其實地質旅遊咧應該叫地學旅遊啦，即係你話學術嘅學啊，即係地學嘅旅遊啦。呢個包括咧地質、地理同埋所有人文嘅一啲地理
歷史，你都包括喺入邊嚇。咁但係咧就以地質地貌為一個基礎咁出嚟嘅。6條比較經典嘅路線可以推薦。內陸頭先講嘅 Red Centre 啦，紅心中心啦，咁啊呢啲咧就如果你真係有興趣，你自己計劃一下啦，就從烏魯魯咧去卡達丘塔啦，再去帝王谷 King's Quadra， 咁呢啲咧都係好靚嘅峽谷，好靚嘅岩石可以睇到。呢個中部。其次咧，如果你想睇一啲探一啲史前嘅探秘咧，去西澳啦，西澳咧就係頭先講嘅波浪岩啦，或者波浪石啦嚇，尖峰陣啦 Pinnacles 啦，咁啊呢啲咧就相當有趣嘅。另外咧就風浪嘅傳奇啦，就 coastal erosion 方面啦，岩岸方面嘅侵蝕啊，咁可以設計一條路線係咁樣。咁咧另外咧，如果你中意東邊南部嘅話咧，南部有好多火山嘅，其實係咪有啲火山咧就有湖泊，有啲天坑，亦都有上次我哋同啲同學仔一齊去咧，就去揾一啲即係艾迪卡拉嘅一啲化石，即係最早期生物即係大爆發嘅時候咧，一啲嘅生物嘅一啲化石揾到嘅嚇。咁啊，另外咧就喺澳洲東邊啦，去南山啦，咁啊呢個近雪梨啦，同埋一路上去大堡礁啊，都可以揾到一啲火山或者熱帶嘅雨林。咁啊，其次咧尋根咧，如果你中意一啲有關礦物嘅嘢咧，咁你就不妨咧就考慮去北邊或者甚至西邊都得㗎。咁有好多地方都係好值得去。咁嗱，show 幾張圖俾大家睇啦。即係呢個頭先 show 過啦。咁咧就中部啦、南山啦、東部啦，即係東部啦、南部啦，火山嘅一啲湖。火山湖咧，譬如呢個係 Blue Lake 啦，藍湖。咁啊，藍湖咧藍色嘅原因，因為佢入邊因為碳酸鈣有好多石灰岩入邊一啲礦物質嚇，佢咧就吸咗啲光之後咧，就係反射翻一啲藍光出嚟嘅，所以你覺得啲水咧係藍到你唔相信，好奇怪，啲水係藍到你唔相信咁藍喎。咁有冇見過？如果冇見過，真係要試下去睇，好方便，好方便。咁咧就另外咧，佢其實附近咧都有好多類似呢啲咁嘅天坑、sinkhole啊，即係石灰岩咧冧咗之後咧，一個窿一個窿，但係後期落雨或者有啲地下水咧，佢將啲窿咧填滿咗水啊，填滿咗水佢又唔會漏走嘅話咧，就形成啲湖啦，好深嘅呢啲，佢可以係深到好似呢個 Little Blue Lake， 我唔知有冇人去過啦。Little Blue Lake 係上次即係我哋去嘅時候咧，喺順便經過嘅時候，唔知道咁得意喎，成接近50米深，淨係一個窿，即係呢個窿啊，成50米深嘅一個窿嚟嘅，可以游水，起埋呢個台俾你㗎啦，可以跳水，可以游水，如果你夠膽嘅話。有冇水怪㗎？唔知呢個唔知但係免費嘅，又係免費嘅呢啲啊。另外咧，如果你去開南澳咧，去 Mount Gambier 咧，你可以落一個叫做地下洞穴嘅花園，佢又係一個sinkhole啦，即係一個大嘅一個天坑，但係佢好在係冇水嘅呢個，冇水之後咧，城市設計咧即係有讀探聽嗰啲城市設計咧，佢將入邊整咗個花園出嚟。有啲路可以慢慢落去，係好靚嘅呢個相當值得去嘅。咁咧就佢側邊咧就天空望落嚟係咁樣嘅，天空望落嚟係咁樣嚇。呢個就係入邊望翻上去好特別嘅，呢啲地方真係相當唔錯。呢啲真係地質旅遊啦，因為點咩？你去到嘅時候咧，認知道咧點解地質係咁重要。原來咧可以襯托起好多好特別嘅一啲嘢俾你睇，同埋你可以感受得到當中點解我哋成日講話地質地貌係所有生態系統嘅基礎foundation 玩 F 晒都得喎，玩 F 晒上落嘅。係，但係佢唔係好深。F40佢唔係好深嚇。呢個係咪即係喺呢個咩南澳啊？南澳上次我哋冇去到，因為我哋時間有限，就冇去到嘅啫。
呢個就上次去啦，呢啲同學仔即係有啲同學仔喺度，咁啊可以揾到啲即係最早期一啲即係比較複雜啲嘅生物嘅化石。The Pinnacles 啦，尖峰陣，幾千個尖峰喺個地下嗰度嘅，全部都石灰岩剩翻嘅嘢嚇。石灰岩原本一層層，不過咧跟住咧俾啲沙冚咗，即係沙漠嘅風沙冚咗，後期又再吹走晒啲沙，剩翻一啲石灰岩喺度，而形成一啲好尖嘅嘢。數落幾千個好犀利啊！呢個陣好靚啊！即係如果你尤其是黃昏影相係一流嚇。南綠組啦，疊層石啦，西澳去西澳睇，可以呼吸或者呼吸緊嘅石頭，每嚿石頭都係呼吸緊嘅，有陽光佢呼吸啊，光合作用啊，佢入邊係一啲藍綠組類嘅嘢，佢就喺一有太陽啦，好勁嘅時候，哇，猛喺度呼吸啊，吸氧嚇，咁啊好犀利嘅，咁好即係一個活生生嘅例子就係話石頭會呼吸就喺呢度啦。粉紅色嘅湖，澳洲又都好多嘅，有啲大細咧，大啲嘅10零個啦，有啲細啲嘅啫。因為乾燥咧，令到好多地方咧，將原本嘅水咧係蒸發晒，剩翻係鹽嘅啫。咁啊，粉紅色嘅原因咧，最主要就係呢個杜氏鹽藻呢隻菌喺度嘅啫，即係呢隻一個藻類嘅嘢喺度嘅啫。咁咧就形成粉紅色嘅。咁咪亦都睇時間，有時太曬咧睇唔到咁鮮嘅粉紅色，陰陰地反而會睇得多啲嚇，即係坐降落傘，即係你想落去游水？唔係，即係個降落傘慢慢影。可以，而家無人機都得啊。唔係自己啊嘛。哦，你用無人機得啦，如果你影嘅話就。呢個全澳10多個，即係話唔止呢個地方有嘅。唔止啊，好多個啊，好多個㗎，有啲細嘅，10零個嗰啲係比較大啲嘅啫。好似湖南嗰個幾喎。呢個咧就喺西澳啦，又係sorry 係西澳，但係北邊嘅西澳北邊嘅西澳。咁咧就喺頭先講嘅 Kimberley 啦，金伯利一個地區入邊嘅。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叫 Penarulu National Park， 就係其實同丹霞山咧係結盟咗嘅，即係姊妹公園嚟嘅。佢其實係丹霞地貌，但係佢同丹霞地貌唔同咧，就係佢有啲黑邊喺度捆邊嘅，好似一啲鬆糕咧捆咗邊喺度，即係加咗啲朱古力喺中間咁樣嗰類啊。咁咧佢嗰啲黑色嗰啲咧，深色嗰啲咧就係一啲，亦都係啲藻類嘅嘢嚇，一啲藻類嘅嘢嚟嘅。咁形成咁嘅態，因為佢時間耐啲，即係比較老啲咧，所以喺風化程度咧亦相對大好多。咁啊剩翻落嚟咧就係呢啲。個面積大唔大嘅？好大啊！嚇 Kimberley 好大，成個差唔多北邊都有。但係最靚就係即係 Bungo 咯，係。高度有幾高？唔係太高嘅，但係百零米啊，最多係係百幾米最高嚇。隕石坑，因為澳洲大啊，任何石你亂咁掉咧，是但一嚿都掟中啊！其中一個掟中咗咧，就係喺呢個地方，呢個喺大概亦都係西澳啦，西澳嘅大概北少少嘅地方嚇。咁距離達爾文港咧800公里，唔係好遠嘅地方嚇。如果你達爾文港大家知喺最北嗰度啦，最大嘅城市，咁啊你揸車800公里度啦嚇，直徑就係875米，深度60米嚇，係咯。租俾大陸個99年嗰攞嘛，今日唔講政治，未傾。隕石坑好多個，不過即係其中一個比較特別啲、完整啲。呢個嘅完整就係因為佢風化程度咧就冇想象之中咁嚴重，咁所以可以睇得到更加清楚嘅。咁啊得閒咧，亦都花少時間去 leisure 下、relax 下咧，就坐下駱駝。咁啊，如果你有少少印象咧，有時澳洲旅遊局咧賣廣告咧，哇好悠閒咧，喺個海灘嗰度咧，一隊駱駝隊咧慢慢咁行過，一啱日落，呢啲就係嗰度就嗰度影翻嚟啊！
咁啊，呢個好似未食飽。係啊。咁啊，澳洲咧，佢點解會適合呢種咁嘅旅遊方式咧？如果你諗住去嘆世界嗰啲咧，我唔覺得好推薦你去澳洲咯。即係，但係如果你諗住去睇下，我同大自然融合多啲咧，佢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地方嚟嘅。如果你諗住咧，同大自然接近啲，或者你好想咧就話世界在我腳下嗰種感覺咧，第二個地方唔係咁容易揾得到嚇。澳洲可以有啊，大地在我腳下咧，就係你當你去到一走出市區之後咧，哇！原來咧冇人不特止咧就話即係總之係好似好荒蕪咁樣，但係咧公路都相當好啊，即係公路嘅網絡咧相當唔錯啊，即係因為我哋玩咧要安全嘅話咧，始終咧沿住公路好啲啊，除非你好有經驗啦，你可以即係走出支路嚇，有啲unsealed road 或者冇鋪嘅路咧就先至咁。但係如果你一般咧沿住一啲靚嘅公路咧，到一啲好嘅景點咧，你走出去短程咧睇睇冇所謂嚇。咁咧就佢係一個好豐富嘅地質教科書，即係如果你玩之前咧，稍微睇少少資料得嘅。而家哇啲嗰啲咩 DeepSeek 啊，嗰啲 AI 啊，大把資料，即係好多咧你可以抄嘅，你自己打幾個字咧 plan 條 route 出嚟啊，咁樣去啊。你可以甚至揀一啲比較經濟啲嘅，你設計一個經濟啲。總之你而家好容易咧設計到一啲行程出嚟㗎啦。咁啊喺一個範圍入邊，你可以睇到喺一個地方入邊，你可以睇到好多唔同類別嘅嘢嚇。咁以上講嘅就話你可以睇到最古老嘅嘢又得，一啲年青啲又得。咁啊同埋一個完善國家公園體系，因為咧澳洲嚟講係好重視呢個國家公園嘅，佢入邊所有嘢咧設備啊設施啊，都係喺遊客嘅角度去考慮嘅，所以好多嘢係充足嘅，即係充足嘅，相當完善嘅一個地方。廁所起碼廁所基本嘅嘢咧，起碼好多廁所咧，就算點辟咧，都有人維修嘅。你發覺到即係有人保養維修嘅喎，唔係話即係好難頂嗰種即係唔係嗰種啊。咁所以咧佢相當唔錯，獨特嘅生態系統咧，所以咧你可以睇得到好多唔同類別嘅動物。你一走出市區嘅話咧，好容易睇得到袋鼠好容易睇得到嘅，周圍都係嘅，基本上治安相對良好，治安相對良好，同埋咧人基本上友善嘅。我去咁多地方基本上冇碰過一個即係好唔友善嘅人，即係好少啫。即係唔友善嘅人，任何國家都有。咁但係咧，澳洲咧就係唔係太多㗎，即係好少碰到啊！我本身好少碰到嘅。但係咧，佢最大問題咧就係因為太大咧，就花起行路啊，從 A 點去到 B 點咧，花好多時間，你先去睇得到一個景點，所以你要考慮啊。所以我話，既然大家做咗幾廿年嘢，係退休啦嘅時候咧，其實最正就係而家，真係最正係而家計劃下點樣樣嚇。OK， 注意天氣啦，成日要 check 清楚啦。咁啊，同埋最主要咧就係揾一啲好嘅啦，安全第一啦。相對安全，但係安全第一啦。總結下啦，就因為時間問題啊，幅員好廣，地貌地質非常之豐富，好多元化。咁就佢係特點嚟嘅呢個，亦都係一個缺點啦，即係太大啊。擁有完善交通系統，呢個咧就係好值得大家去嘗試去試下自駕遊嘅，我成日覺得嚇。其次咧。地殼旅遊嘅理想目的地，同埋因為咧隨住而家嗰個世界地質公園嘅發展咧，好多係牽涉到咧唔係淨係地質嘅嘢，楞埋生態文化，所以咧地質旅遊我覺得更加適合被稱為咧叫做地殼旅遊啦，即係由以後開始嚇。仲係一個全新經驗體驗啦，希望咧如果大家有時間，盡量去即係去體驗一下嚇。時間差唔多啦賣下廣告先。2日前出咗嘅呢本書，有時間咧有興趣睇下丹下山嗰啲咧，咁呢本書咧就係英文版嘅好嘛？多謝大家先，多謝。我哋就接住呢兩篇係啦，係。咁大家有冇
Yang Sir 即係心動，令到你心動，就不如一齊行動好嘛？行動咧就唔好而家今晚搭夜機去澳洲，咁咧就係行動就要問佢問題好嘛？或者佢哋有啲咩問題想發問嘅嚇，盡量問下。趁呢個機會，難得佢真係好耐未翻過香港，同佢傾兩句都好。係，好啊，拎係咪？我第一次咧睇到嘅商行係一藍色嘅商行就係我第一次咧睇到嘅藍色嘅鋯石，天然嘅鋯石咧就喺粵北。咁啊，跟住咧我就亦都即係從學者又知道澳洲原來東岸都有。咁我想問西岸係西邊西邊嚇，知唔知道大概邊個位置？知道 Jack Hills 啊，正如 Jack Hills 啊，就係 Jack Hill 嗰邊。係啊。OK， 好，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唔好意思啊，冰島咧嘅藍湖咧，其實佢個成分都係有 silicon 嘅，咁其實係同你頭先介紹嗰個 lake， 即係 Blue Lake 咧，會唔會有關係？即係相同嘅關係？冰島嗰個唔係好太清楚，所以咧我唔係好清楚佢有冇直接關係。唔該晒。嚇。邊位有問題嚇？係。地學旅遊，地學旅遊英文你點叫 ？Geotourism。其實都係用 geotourism，不過用 geo 咧就係用咗地學，就唔係純係地質。唔係 geological tourism， 其實而家變咗唔係 geological tourism， 係真係 geo。geo 其實如果你用希臘文咧，係地球嘅意思，一個地球嘅意思。啊 geotourism 係睇地球嘅，包括地質。咦？好似唔係好把，好。嗰邊先係。Yan Sir，我就啱啱喺澳洲翻嚟 ，Melbourne 翻添就，因為我去咗紐西蘭南島，跟住飛過去係啊。咁其實紐西蘭嗰個同埋澳洲嗰邊嘅地質石質，係咪都有關係咧？因為我見到有好多靚嘅石頭嘅。紐西蘭大部分都係火山嚟嘅，澳洲唔係好多火山，澳洲火山大部分東邊嘅，近啲紐西蘭嗰邊。咁但係咧就大部分都係比較古老嘅石，呢個包括係沉積岩、花崗岩，呢啲都係比較古老嘅嚇。但係紐西蘭同埋澳洲東部嗰啲咧就火山岩為主，同埋近代好多嘅，後生好多嚇。好，有冇去到紐西蘭嘅世界地質公園啊？好。另外嘛，陳可文啊，係。頭先見到啲相好靚，但似乎咧我係要高空拍落嚟。我想問下喺澳洲佢啲航拍多唔多規限？可以答你。係阿 Tommy 答，阿 Tommy 都係澳洲翻嚟嘅，所以好熟㗎。我想分享翻先，我點解今日嚟呢度咧？本身我就唔識 Yan Sir 嘅，我識佢個仔。佢個仔係我澳洲做運動嘅朋友，我哋以前一齊踩單車，咁我又而家成日去跑馬拉松，我每年都會翻去嘅。咁我喺嗰度住咗10幾20年之前，咁啊回流咗翻嚟。咁我係而家係一個行山嘅創作者，即係我拍 YouTube 嘅。咁我幾個月前咧就同 Harvey 去行 Blue Mountain， 佢又同我講咗一啲我完全唔識嘅嘢，好有趣。佢話係佢爹哋話俾佢知嘅，佢就講咗俾我聽佢爹哋係咩料，跟住我聽完覺得好有料，所以佢一 send 過嚟咧，我就即刻嚟咗。係啊，咁我 Blue Mountain 咧係點解藍色咧係沉喺個水底度浮出嚟咁樣？個古仔講俾我聽。喺水底浮出嚟啊！係啊，所以佢藍色咯，成個 Blue Mountain 咁得意。佢可能講錯咗啊！了解錯咗，佢可能冇聽書，我都冇聽書。係啊，咁航拍規例咧都其實全世界而家都越嚟越咩啦，佢好多都會好多限制嘅，但係你冇人嘅地方咪飛都冇人理你嘅。即係意思即係澳洲好多地方根本都冇人，
即係12段門徒石嗰啲咧，有人嗰啲你就唔可以飛。係啦，太多遊客好難你飛。咗都冇人會知道咯。但係如果你真係要跟翻，你就要上翻去嗰個航牌歸嚟嗰度登記翻，視乎你個機有幾重啊，即係好複雜，唔係一言可以講到俾你。你一開機其實都知㗎啦，大概有冇 restriction 啊嗰個區啊，大概知。海灘你有人游緊水，有救生員喺度，你就唔可以飛；冇救生員喺度，未夠鐘俾人游水嗰時，你就飛佢都冇人理。係啦，係啦。其實你要揾人捉你都幾難啊，唔係咁易啊，真係唔係咁易啊。仲有一樣宣佈。不過唔係叫你違法嚇，唔係叫你違法嚇。問問題啲咧，你會見到我哋啲歡樂小姐揸住個袋係買緊㗎啦，所以咧就變咗大家咧就盡量問問題嚇。咁呢啲禮物係有錢都買唔到，啱唔啱？想問一個側邊資料嘅，因為之前咧聽新聞聽見話個 Great Barrier Reef 咧，因為美國政府嘅 economic development 嘅需要就會喐佢嘅，咁但係跟住就見沉寂咗落嚟。我想問下，而家 update 嘅情況係點啊？我冇聽過會任何再喐佢，因為佢喐親啦，好多你知澳洲好多環保人士好強力嘅反對嘅，所以好難嘅，好難過嘅。嗰陣時係好多 noise 嘅，係啊係啊，見到靜晒。係啊，靜晒即係俾人哋話唔好搞呢啲嘢啦嚇。大把地方你搞，做咩要搞嗰度咧？係咪？我補充一樣，啱啱先我聽到個新聞咧，就係講緊話澳洲政府咧，因為大堡礁係白化咗啦，有好多地方，咁所以咧聽新聞啱啱先好似今朝就講翻澳洲政府咧係再去希望咧係重新種翻好多珊瑚蟲落去，等到佢個白化咧係減慢咗。咁應該唔會諗住，即係如果佢再將佢補充嘅話，咁應該唔會將佢殺咗佢啦，係嘛？好，仲有冇問題 ？Yes，阿 Sam。張 Sir，我想問咧，我未去過澳洲啦，但係想知道，譬如我哋地質公園導賞員咁啊，可唔可以係趁呢啲機會話俾人聽？喂，澳洲都好多嘢睇嘅喎，咁同香港個地質情況有咩比較？譬如我哋有冇六角柱石群啊，或者沉積岩點樣啊？咁即係類似啲，可唔可以多少少介紹？你可以講香港嘅六角岩柱。香港嘅六角岩柱係一流啊！有澳洲都有六角岩柱，不過係唔入流，同香港冇得比，係啦，好嘛？所以點解嗰陣時要咁堅持話一定要做呢個即係所謂即係申報呢個世界地質公園咧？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就係同第二個地方比冇得比，一流，呢度真係一流。紫色衫 Sharon 嚇，陣間先對呢位小姐嚇。係，咁我想問翻咧，頭先話個 Blue Mountain 咧，唔係因為喺海底升上嚟係藍色，咁點解咧？點解？因為尤加利樹會尤加利樹咧，如果你尤其是日出嘅時候咧，會有蒸發咗佢一啲氣體，會有啲氣體出咗嚟嘅。嗰啲氣體嚇，嗰啲油啊氣體啊，就係導致光射落去嘅時候咧，會折射翻個藍色光出嚟。所以你睇尤其是天氣比較好啲嘅時候咧，好藍嘅藍山真係叫 Blue Mountains 啊嚇。呢位小姐就唔係升上嚟啊！話翻俾佢聽，原來佢老豆真係好有料啊！其實好多地方都係當然會有一啲地殼活動嘅時候咧，當然會有啲地方會升咗上嚟，或者係跌咗落去。咁但係藍山嘅藍色咧就唔係因為即係唔係因為海底或者即係唔係升咗上嚟嗰個原因咯嚇。一上我想問下咧，如果從旅遊角度嚟睇咧，佢呢啲動物咧，你話係好特別嘅，例如好似話咧，點解特別係嗰度特別多有袋嘅動物咧？我覺得好好奇，點解唔揀係嗰個特別多有袋，同埋就係話點解佢哋行得特別慢，有冇特別啲原因？你個呢種呢個地理嘅。頭先有少少提過咧，就話佢係一個超級大陸，即係一個古陸啊，即係一個古嘅大陸啦 ，supercontinent 底下咧，其實好多動物喺度啦。咁大家都知啦，大家適者生存噶嘛，有啲強啲，有啲弱啲噶嘛。適者生存嘅條件底下咧，有好多係唔見咗嘅，即係唔夠人哋打，唔夠人哋即係揮嘅，咁啊就會滅絕咗。即係袋類動物就其中一個。袋類動物咧就係點解澳洲特別多咧？因為佢分裂出嚟嘅時候咧，變咗一個孤島啊，而係好彩地咧，
呢個孤島咧冇咩猛禽喺度啊，即係冇乜老虎、獅子。你見到澳洲咧同非洲好唔同啦，係咪啊？澳洲咧就係你見唔到老虎、獅子嗰啲咁嘅猛獸，除咗咩咧？最猛係鱷魚嘅啫，最猛係毒蛇嘅啫。啊，其他冇乜特別，係蜘蛛都好犀利。咁但係即係冇咩特別大嘅一啲所謂哺乳類動物嘅一啲猛獸喺度嘅嚇。大白鯊，大白鯊都係健康，即係你游水係游水要小心啲。大白鯊好犀利嘅都。到阿方小姐。請你講下澳洲啲食水同埋一個水塘，自己來源嘅水塘。食水嘅同埋水塘。係。應該點樣講咧？水源係咪？水源係啊，水源大部分都係雨水嘅，就比較少啲係地下水。除咗中部即係乾旱啲嘅地方咧，就係喺中部咧，就係頭先講嘅一啲自流泉啦，喺地下泵地下水上嚟用嘅啫。咁大部分都係雨水因為咧澳洲個人口分佈咧，大部分集中喺東岸。咁所以咧就大部分咧以水咧來自咧個大分水嶺嗰個位置，咁啊河溪啊全部都喺嗰度形成，全部大部分嘅城市咧都喺河溪附近嘅，所以多數係表面水，即係雨水啊河水嗰啲為主嚇。正式。Hello Yan Sir，咁澳洲嗰邊嘅地質旅遊已經做咗咁多年啦，咁其實佢哋有冇都面對緊一啲嘅挑戰，即係好似香港咁樣樣，其實佢哋都面對緊一啲挑戰咧。咁另外就係喺佢哋嘅地質保育嘅措施裏面，有冇一啲嘢係值得香港參考嘅？我哋嘅導賞員都可以學下嘢咁樣樣咧。其實你提到嘅問題咧，係全世界都一樣面對嘅，即係如果我哋佢嗰個你搞地質旅遊或者係地殼旅遊嘅時候咧，你唔能夠標明你係叻過一般普通嘅導遊嘅話咧，你其實好難收貴啲嘅價錢，因為你真係叻過人普通嘅導遊，因為你睇嘅書多過佢哋，你了解嘅嘢咧係多過佢哋嘅。咁所以點解話即係如果你要學咧，嗱澳洲咧個制度咧有個好處就在於咧佢嗰個制度性係比較強啲嘅，即係攞牌咧係強嘅，同埋佢成日做 promotion 就係話個 branding， 即係話呢啲導遊咧係叻啲嘅。咁當然要貴啲啦，係咪一分錢一分貨噶嘛？所以咧就會做一啲咁嘅 promotion 啦。咁呢個包括呢個澳洲生態旅遊，佢哋都會做呢一啲，同埋佢有個好完善嘅發牌制度。咁咧就政府亦都係嘅，政府亦都係支持呢種發牌制度。即係同佢哋合作係冇間，咁變咗咧喺推動整個即係認受性方面咧，係大眾都會知道認知到嘅嚇。咁我諗香港可以做得到咧，話政府多啲支持咯，多啲支持 R2G 啊，多啲幫 R2G 做下推廣，即係講到明啊 ，R2G 係醒啲嘅、叻啲嘅、好啲嘅、知得多啲嘅，你跟佢冇錯噶啦，要做多啲呢啲宣傳先得㗎嚇。而家就稍微少咗啲，因為 R2G 都係阿欣 Sir 咧，就首先去推動，咁而另外一個 R2G 咧，有啲朋友唔知咩叫 R2G， 即係話認可地質導賞員制度啊！我哋香港有個嚇，靠你咯。咁其實 R2G 嗰個制度咧都有效法澳洲嘅 Eco Guide Australia， 因為頭先 Yan Sir 都有講到澳洲有一個完善嘅發牌制度啦。咁我哋有個 Eco Guide Certification， 咁亦都香港都有得考㗎嚇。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啦。咁就我哋嘅地質公導賞員咧，都係嗰個系統就按翻呢個制度去呢個模式。咁所以咧，我哋嚟緊亦都咧新嘅一期地質公導賞員咧，都係招募翻。如果大家有興趣，咁亦都可以上地質公導賞員嘅網頁去睇睇，可唔可以去希望歡迎多啲人嚟參加。咁將我哋同埋最緊要揾你哋揾呢啲 R2G 導賞員最緊要去搞活動，同埋帶隊，係咯。好，咁仲有冇？咁嗱，我諗最後我俾多試。哦，咁唔使開都得。想問 Yan Sir 咧，幾時得閒搞翻團咧？就我哋一齊去玩。最主要係一個
叫做地學旅遊啦，係啦，即係學多啲。你講去澳洲啊，定去邊先？喺澳洲啦，咁係澳洲。你去晒香港未先？差唔多啦。OK。呢個問題留翻阿陣間答。即係嗰位小姐問咗先。會搞嘅，你阿思思會搞嘅啦。明年啊，揾呢個時間啦。西澳啊，我哋以前應承咗㗎，上次去嘅時候應承咗㗎，都會搞嘅，應承咗係要做㗎嘛，係咪？我想問下咧，即係你頭先冇特別提過化石嗰方面咧，澳洲有冇一啲特別嘅化石？澳洲化石就精彩咯，真係精彩到飛起咯！最古老嘅化石，即係頭先講啊 Idikara 係啦，嗰啲係5億幾年前嘅。咁你同埋咧，跟住魚化石咧，我哋上次都有去啊，大家同學仔都去睇過啲魚化石都好勁啊，好犀利嗰啲，好大嘅。好多其實好多㗎，我哋成日上次只係睇咗少少嘅啫。咁有好多地方未去，恐龍化石啦，恐龍一樣係好豐富好多嘅嚇。因為澳洲嗰個地質歷史太耐啊，咁所以佢仲可以 keep 到好多嘢喺度可以睇得到嘅嚇。我今次因為時間所限，即係冇可能提得咁多咁嘅啫。好，最後一個問題啦 ，Cynthia 嚇。阿 Yang Sir 啊，頭先你講到咧，澳洲東邊咧係有個山脊㗎嘛。係。咁我亦都睇過一啲資料咧，就話澳洲東部咧係啲淺灘嚟㗎。佢呢個講法係咪錯㗎？淺灘咧意思佢應該係指山嘅東邊。澳洲嘅東邊。啊，即係嗱，成個澳洲咧東邊咧，如果睇翻嗰幅圖咧，就係有一個山脈咧，就好北嘅，從呢個昆士蘭州一路落去沿海落。但係呢個山脈嘅東邊就係平原嚟嘅，但係嗰個平原咧好窄嘅，相對好窄。咁呢個包括咧雪梨又喺度啦，呢個布里斯班啊又喺度，即係大城市啊都會喺呢個山脈嘅東邊。東邊就係近海啲嘅地方，唔係太過闊嘅平原㗎嚇。咁但係佢如果佢話形容佢係一個淺灘嘅地區嚟講，會唔會錯㗎？嗱，淺灘就一定有啦，咁所以睇下你喺邊忽，佢講緊邊一忽係啦。東面。佢基本就係一個平，即係比較平啲嘅地方咯。咁亦都係有好多唔係灘嚟嘅喎。如果你去 Sydney，即係有機會去雪梨睇咧，就係佢其實好多係一啲懸崖峭壁崖岸嚟嘅。即係我好似上次我哋都去過，即係新西蘭嗰次咧，我哋去睇岩岸嘅。佢岸係好多係懸崖嚟嘅，亦都因為咁嘅樣好靚啊！即係係啦，懸崖嚟嘅好多，一路去到雪梨啊，一路再落啦，都好多懸崖，去到甚至12門徒石啦，我哋頭先講啦，都係懸崖嚟嘅，唔係灘咁即係咁簡單嘅嘢，即係唔係灘咯，懸崖好多嘅嚇。好，多謝 Cynthia 嚇。阿欣Sir呢位我哋識唔識嘅？呢位你識嘅，呢位你識嘅，嗰個叫吳太嚇。係啊。係啦，嗰個叫吳太。好，咁嗱，因為唔好意思啊，頭先我講係最後一個問題，咁呢個問題咧就唔當係問題嚟㗎。咁阿 Kit 嗰個問題咧就用後請去安排，或者有啲咩旅行社安排我哋去地學旅遊去澳洲。咁咧就其實 Yang Sir 咧就十分之好嘅。即係除咗佢人之外，好爽手嘅。咁大家睇下你嘅凳底下低有冇個紅色嘅牌？如果有個紅色嘅牌咧，就有禮物啦。咁咩禮物咧？好嘅，好。我有5本書啦，就因為今日講澳洲嘛，係啦，係。走咗係嘛？走咗我要啦。走咗啊，走寶啊！有冇？多謝阿 Sir。喺張凳下低嘅。凳下低嘅。係貼咗喺度。係嘛？係啊，貼咗。貼咗喺度㗎嘛，應該係啦，貼咗喺度啊。係啦，貼咗喺度揾唔揾到？
揾唔到就收翻㗎啦。數1、2、2個半。有啊？唔係，要有6個㗎嘛，係嘛？即係唔好呃我咁蠢啦。有冇啊？有冇啊？係啊，5個。2個半。有，我清場一定揾到。哇，當龍。差啲走寶啊！好多謝晒大家先嚇，咁有機會咧，我哋再邀請翻一齊同我哋喺網上面都。咁啊，多謝晒今日咧，即係分享下啦，咁變咗，起碼引起大家嘅興趣。咁啊，下次計劃你嘅旅行嘅時候咧，去澳洲。喺度影幅相啊！超開心之餘都要排喺度影幅相嚇，咁啊更加開心啦！係。乜嘢啊？哇！呢個好開心，因為我哋真係要交場。要交場啊！9點鐘交場。快啲攞書啲拎埋啲書嚟啦！好開心啊！係有書嘅朋友仔，係啊，後面 A 座邊個啊？仲有邊個？係24係。開心。我數數嚟嘅。好乖乖，多謝晒大家。呢度未？呢度。拜拜。哎呀，原來影錯咗妹子啊！對唔住啊。得未？阿 May，多謝捧場。有啦。啊，好，你真係。拜拜。望住。OK。係啊，欣常多謝，好開心。冇係。Thank you，多謝。好過尋歸底喎。差啲走雞。我最近啦去咗呢個係嘅雁蕩山，係。而嗰個係嘅 cave 咧，做咗 coffee shop 嘅，有2個 cave。係啊。好鬼死正，正如你就講話地殼。我想問你㗎，你就係覺得好，因為唔係關於澳洲，所以咧我就其實喺國內裏邊咧好多呢個豬肉拍，我去咗好多個。係啊。但係啲人呢個素質都係嘅，就係打卡。人嘅素質係打卡，不過就慢慢會改嘅。我就想做緊呢樣嘢咯。係咯。但係你俾啲時間啦，因為咧10幾億人咧，係咯。係要有進步，唔係淨係就係走去打卡。其實係有進步嘅，我哋都知道會有進步，係有進步，因為有好多嘢設計，因為我哋做嗰啲解説牌咧，改善咗好多㗎啦。拜拜啊，拜拜，再見。但係好多人，我覺得好多人都唔係。呢個肯定啦，肯定一定係好自然㗎呢個。多啲相，我做一樣嘢，係啊，多謝捧場。影翻張相，好。揸機啊！你點揸機啊？又揾人揸機啊！陳子你揸機啦！秘書助理你都嚟，咁啊OK，影咗 OK，take care 啦 OK，thank you，拜拜。去俾嗰隻阿陳子影啊，好開心啊！陳子影啊！哦，呢個我哋自己個班，自己個班。同屆。請教你啊，你自己去旅行咧，去澳洲，我可唔可以加入？好啊，遲啲答你呢個問題。拜拜。有機會自己再見。OK，嚇，拜拜，多謝支持。思偉，中間，先前大少少，係啦，蘇豪，雙人嘅高多2寸，高多2寸，我俾你撳住，2、3、4，嚟多張啊，嚟個啦，欣賞，都俾個 like 我哋自己啦，全部人一齊手指去阿 Young Sir 嗰度啊！撳咗，OK 嚟1、2、3，笑嚟多張啊！呢邊電話等等，哇！OK 嚟1、2、3 keep 住啊！1、2、3笑 ，OK。哦，thank you。
好，再嚟啦！再嚟一次。再嚟個係咪手指公？都係。